Hello， 歡迎各位翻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 係 Crystal 陶陶啊。咁今次咧就顧名思義啦，就係教大家點樣去報2026年最新嘅報稅方法嘅。係啦，咁其實咧1-2年前啦都有拍咗條片咧，就教大家點樣咧以 T4 嘅形式咧去報稅嘅。係啦，咁其實今年咧多咗少少身份啦。OK， 咁係自僱人士啦。咁所以咧今年咧我就想拍條最新嘅2026年嘅報稅方法嘅。咁包括咧就係教埋你T4 嘅朋友仔啦，同埋自僱人士嘅朋友仔咧，可以用一個最平最抵嘅方法咧，就係喺呢一個網上面咧就自己報稅嘅。而家係2026年嘅3月，差唔多3月底啦。OK， 咁仲有一個禮拜咧，其實就已經係4月㗎啦。咁 suppose 咧，如果係攞住 T4 嘅朋友仔咧，你係應該係要喺4月30號之前咧，你就應該要係報好晒稅啦。係自僱人士嘅話，即係6月到啦。OK， 你就已經要報好晒稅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咧而家時間非常緊急啦。咁啊，同大家咧就係講一講點樣去用呢個 Wealth Symbol 咧去報稅嘅。如果有啲朋友仔可能跟住話自僱人士可能好難去填 form 啦，諗住去揾啲會計師去填啦。通常嗰個價錢都我問過啦，最少咧都係100蚊咁樣啦。OK， 如果再貴少少咧，其實都有機會係去到400-500蚊咁樣嘅。咦，原來唔係真係想像中咁難嘅。咁所以其實我就好想 share 俾大家睇啦，成個過程咧其實係點樣去填呢一個表格嘅。咁除咗咧多咗個即係自僱人士身份之外啦，咁其實之前嗰條影片咧都有好幾個朋友仔就留言啦，就問話點樣去填，譬如啲稅金啊，即係嗰啲可能屋租啊或者自僱人士點樣去做。咁所以其實我就覺得啊，咁不如索性啦，我就拍一條最新嘅影片啦，就 group 晒所有大家嘅問題啦。咁就喺呢度咧，就教大家去點樣填稅表嘅。咁再加上咧，其實係用0蚊咧，就已經咧可以報到稅㗎啦。係啦，咁但係咧有幾點想同大家 share 就要留意翻嘅。如果你係T4 咧，就非常之簡單啦。你首先問咗老闆咧，攞嗰份 T4，通常就係2月底之前佢就已經會俾咗你㗎啦。咁你有 T4 咧，你陣間就可以 exactly 跟住我呢條女工片咧，就係教你咧點去填翻晒嗰啲嘅資料上去報稅嘅。係啦，咁但係咧，如果至於你係自僱人士嘅朋友仔咧，亦都係更加適合去睇呢條影片啦。係啦，因為其實自僱人士咧最緊要你知道有邊幾樣嘢咧，你係可以填落去你個稅表啊，即係譬如你嘅屋租啦、電話啦等等呢啲嘅開支。係啦，咁事不宜遲啦，咁今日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去用 Wealth Symbol 咧，以0蚊嘅價錢咧去報到稅嘅。想了解更加多移居生活同埋投資海外物業嘅資訊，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首先咧，我哋就 search 咗 Wealth Symbol 呢個網站先啦。咁如果咧係第一次用呢一個嘅軟件嘅朋友仔啦，咁可以直接就揀 Get Started 嘅。係啦，咁因為我之前用過啦，咁所以我直接就撳咗 Login 嘅。報稅嘅時候咧，佢就會問你咧係幫邊個報稅嘅，咁我都係揀翻自己啦，係啦。一登入咗之後咧，佢就會問你要揀啲咩 plan 咁樣嘅，咁我哋咧都係揀翻 basic 就 OK 噶啦。咁你見到下面咧係可以揀0蚊嘅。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填咗你個人資料先啦，包括你嘅名啊、你嘅 SIN number 咁樣，同埋你嘅出生日期等等嘅。咁至於語言嗰度咧，佢淨係有英文同埋法文揀嘅，咁我哋都係揀翻英文就 OK 噶啦。咁而家咧就係揀翻 No 啦，因為我仲在生嘅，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講咧，你係2025年12月31號嗰日咧，你係仲係喺邊個地方嘅，係啦。咁你就揀翻你所在地就 OK 噶啦。打工嘅朋友仔咧，全部都拎 T4 嘅，咁所以報稅嘅時候咧，撳一撳左手邊 Add Tax Form， 然後咧就 Search for T4 表格嘅。拎 T4 嘅朋友仔咧，報稅係非常之簡單噶啦，基本上咧你就係跟住老闆 send 俾你嗰張 T4 咧 ，exactly 佢個格寫咗咩數字，你就跟翻去填翻上去相關嘅格仔咧就 OK 噶啦。如果1年內有打多過1份全職工作嘅你咧，可以喺呢一個表格下面咧再撳落去 Add Another T4 嘅，咁你就可以報埋另一間公司嘅 T4 表格啦。好，講一講咧自僱人士點報稅先。左手邊撳 Add Tax Form， 然後選擇 Self-Employment 啦。咁個表格號碼係叫做 T2125 嘅。入到去個版面咧，佢會問你個 business name 嘅，你可以打翻自己嘅全名就 OK 噶啦。第二行咧就要你填寫 GST 嘅號碼嘅。咁加拿大有規定啦，如果你1年作為自僱人士嘅收入咧係有3萬蚊加幣或以上咧，咁你就要申請個 GST 嘅號碼噶啦。咁但係如果你係低於呢個金額嘅話咧，你就唔需要申請嘅，可以吉咗佢就得噶啦。填表嘅時候都會問你究竟你嘅資金來源咧係喺邊度嘅，咁你都係根據翻你自己嘅情況去填寫翻啦。係啦，咁額外如果你係做一啲譬如翻新物業嘅投資啦，你都要填翻去話俾佢聽你有做呢一樣嘢嘅。
下面呢啲幾個問題就唔特別講啦，你都根據翻你自己情況咧去填寫就得噶啦。填寫完關於你自雇嘅背景之後咧，你就要填翻一啲關於 income 同 expenses 啦，包括你嘅收入啊，同埋咧你做呢一份自雇人士嘅時候咧有啲咩支出嘅。至於 expenses 咧，佢都會問你有冇啲人工嘅費用要支出啦，或者你本身咧有冇啲存貨嘅。咁如果你係有嘅話咧，就填翻相關嘅資料就得噶啦。喺填支出方面咧，其實佢都分得好細緻，咁每個人嘅支出咧都有少少唔同噶，咁所以根據翻你自己嘅情況咧，填翻相關嘅格仔同費用就 OK 噶啦。咁但係作為自雇人士咧，其實最主要 claim 嘅部分咧係有幾樣嘅，一就係嗰個屋企嘅租金啦，第二咧就係譬如你有買車嘅，你就可以 claim 一啲譬如車費油費啊，三就係你嘅電話費用啦，四就係譬如一啲水電煤咁樣嘅。咁譬如講講最重點嗰個租金嘅費用嗰度先啦，咁大家如果填呢一個嘅租金嘅話咧，頂多寫10至15% 就好啦，因為咧你只係用屋企嘅某一個角落咧作為你工作嘅部分嘅啫，咁你填10至15% 咧係比較合適嘅。2025年有睇過醫生嘅你咧，都記得要 add 多一個 test form 咧，就係關於 medical 嘅 expenses 嘅。如果填呢個 medical expenses 咧，其實最穩陣咧，你都收據啦，咁啊證明你係真係睇過呢個醫生嘅。咁但係當然啦，大家有陣時都未必 keep 好啲收據啦。咁如果真係有需要咧，最穩陣咧就係問翻你哋嘅相關醫生攞翻個副本嘅。好啦，咁如果你話真係冇嘅，或者有啲只係 e-transfer 嘅話咧，其實最好就自己譬如整個 Excel 表。咁其實政府咧都係抽樣檢查嘅啫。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有晒收據啦，有晒 Excel 表嘅話咧，咁佢抽查起上嚟嘅時候咧，咁你都可以證明到自己係真係睇過呢個醫生。如果2025年咧有報讀過課程嘅朋友仔啊，可以 search for T2202呢份表格㗎。咁咧你可以將你相關嘅課程啦同埋學費咧嘅資料咧係填埋上去交俾政府嘅。填寫晒所有相關嘅 test form 之後咧，咁就係時候咧要交表㗎啦。咁記得咧撳咗表檢查一下你所有嘅答案正唔正確先，然後先至撳 submit 啦。遞交表格嘅時候咧，你就已經可以睇到政府有幾多錢咧係會退稅俾翻你嘅。咁如果你作為係自雇人士嘅話咧，咁亦都會望到咧，你係要需要交翻幾多嘅稅項俾政府嘅。如果你撳咗 submit 之後咧，佢就話你有啲 error 咧，咁冇問題嘅，你撳翻 fix it 改翻你相關嘅資料咧，重新 submit。填晒所有嘅表格 submit 嘅時候咧，記得咧要撳埋最低呢個掣啊 ，save a PDF copy 啊，咁咧你先至可以有翻一個副本啦，就係你將頭先報稅所有嘅資料咧係有翻一個 record 嘅。喺你 submit 嘅時候咧，撳 Wealthsimple 咧，佢都要認證翻你嘅 email 噶，咁所以你上翻自己 email address 啦，撳翻 confirm 翻係你自己就得噶啦。認證完之後咧，翻到呢個版面嘅時候，記得咧揀翻 basic 啦，然後咧就揀翻0蚊啦。佢通常會寫25蚊嘅，你自己改翻0蚊就可以啦。咁而家咧，其實咧我哋基本上咧已經填好晒幾張嘅 form 啦，亦都教晒大家點樣咧去根據你哋唔同嘅情況啦，就係加入你哋一啲個別嘅表格咁樣嘅。係啦，咁但係咧去到呢度其實已經差唔多做完㗎啦。咁如果自雇人士嘅話咧，咁我就要同大家講埋最後一個重點，就係你哋咧，因為係後尾先至要再去交翻稅俾翻政府，同你本身 T4 嗰啲唔同。T4 嗰啲人咧係一早已經扣晒㗎啦，係填完之後係有機會等政府退稅俾你嘅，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咧做到最重要嘅步驟就係自雇人士嘅你，我哋爭政府幾多嘅稅項咁樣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就會再擺埋一條影片俾大家睇咧，就係點樣去交埋嗰啲稅項嘅 ，OK， 可以係開你哋嘅 online banking 嘅一個 app 咁樣啦。咁你登入咗之後，揀一個位就係 pay bill 嘅，係啦。咁嗰個位置咧，你係可以 add 翻咧，就係你交稅俾政府嘅嗰個名咁樣啦，定係要揀 owning 嗰個，因為你係爭政府錢嘅。你個名嗰度啦，你係打翻就係你嘅 SIN number，好在 pay 啦，同埋咧用翻你嘅 SIN number。去 set up 你個 account 咁就得㗎啦。望埋其實頭先你嗰度係爭政府究竟係幾多錢嘅稅啦，要交翻呢啲稅項俾政府咁樣。今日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幫到朋友仔啦，就係無論你 T4 又好或者自雇人士朋友仔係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咧係幫到啲咧喺加拿大又唔識點填稅，亦都唔想俾太高嘅價錢咧去揾一啲會計師去幫你做呢樣嘢嘅話咧，咁你就記得咧將呢條咁有用嘅影片咧 share 俾你嘅朋友仔啦。好啦，嚟緊咧都會 share 緊加拿大有用嘅資訊同埋好玩嘅地方俾大家嘅。好啦，咁呢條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下次再見，拜拜。